多小店，覺得嚟到呢個叫咩名話 ？Elora。嗱，呢度有咧，好中意咧，有啲凳啦喺度嘅，係有意思嘅。我諗即係個場都唔交關。你學翻佢啊！你指翻佢，你叉起條腰啊！要叉起條腰啊！哇，真係得意啊！係啊，啱啊，啱啊，啱啊！行去邊度啊？呢企中間呢度，你同你 plan 下啲風景啦，呢個 video 嚟㗎嘛，幾靚？你拖住佢都得喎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要問你 Elora 咩有幾遠啊？個半鐘車啦，向西行，多倫多。咁犀利㗎？係啊，個半鐘行咗。啊 ，Toby 係咪第一次嚟啊 ？Toby 又係第二次啦，叻過你啊佢。你認唔認得路啊 ？Toby，唔好喐住，要聽我講至得㗎咧。咁靚條河，好靚啊！水啊 ，Toby。呢個風景好靚啊！Brenda 都喺度。都係媽媽度啦。好啦。嚇？長啦，我哋好鬼細。cut 啊嘛，一陣間會。哇，悠遊自在啊！呢度 retire 幾好。啊，係咪啊？悠遊自在。度假，你睇咁靚，住酒店。星期一好休閒。好悠閒。呢個因為星期一，所以呢度咧冇乜人。影相係最靚。你人多你又中意你。上游啊，呢度乾塘啊，你睇下，啲石都蒲晒出嚟啦。呢個酒店嚟嘅，呢面係酒店嚟㗎。呢間酒店係最靚，呢間係1859啊。哇！我哋行呢條木橋啊，你睇下，鐵橋定係木橋啊？嗰啲瀑布嗰度上面幾平整啲水。哇！你睇下瀑布幾，嗰度係瀑布嚟嘅。瀑布上游。呢度瀑布。你而家係？而家咁啊，梗係啦。你點解唔影呢邊啊？咪影緊咯。影埋自己啊你。影埋自己啊嘛，介紹啦，呢個瀑布嘅上游啊。塊鏡咁。你睇下幾靚。嗱，咁樣可以睇到晒全部啊嘛。哇！幾靚呢條橋，但係唔喐㗎，咪唔係吊。雖然係咪吊橋啊？呢條係咪啊？鐵橋啊，唔係吊橋啊！死晒㗎，鐵嚟㗎呢啲。鐵嚟㗎，你唔好跳啊！佢話唔好 dive from the bridge 啊！水啊！唔好跳水啊 ！No diving。
No diving。好靚好靚好靚！ Danger 嗰度咯，邊度啊？邊度啊？行咗出去 Danger 嗰度啊！哇！要行去啲我呢度。哦，I see I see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去 Danger 嗰度啦。即係啊，盤靚出嚟㗎。好嘈啊咩？好嘈啊！咩嚟㗎？瀑布嚇嗱，你睇下，高高都嚟啊！邊個都喺度啊？喺呢度嚟啊！你睇咩嚟嘅？哇！好驚啊！你唔好睇出去啊！我都好驚啊！嗱，哇！呢個瀑布啊，好靚啊！好，我哋。哦，好靚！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度係啊，睇下原來彎㗎。睇下哇幾多正，好多正嘢啊！上樓有瀑布。好啦，一齊我嗱呢度影埋啊！嗱，Toby，我哋嚇呢度得唔得啊？好，Toby，我哋。得。